One Day One Questions Day 35。我哋今日會講2023年嘅 Keynote Question 5。咁一開頭咧就要 expand 呢一嚿嘢啦，有埋個份數嘅。In ascending power of x as far as the term in x square。有份數咧就搞唔掂啊！我哋要先將呢一個 fraction 咧就轉做一啲 negative index 同埋呢個 positive index 啦。e 嘅負3x 加 e 嘅2x。咁跟住之後，我哋就用翻條式啊，即係呢一條。如果有個 function x 係 ex，咁佢個 expansion 咧就係呢個樣。我寫到去 x to the power of 4嗰個 terms 啦，佢有無限個 terms 嘅。咁如果個 x 轉咗做其他嘅 x，譬如話 2x，咁全部呢啲 x 都轉晒做 2x 啫。好啦，咁即係話咧，去到 e 嘅負3x 咧，我哋就將所有 x 全部算晒做負3x。咁我哋留意翻咧，係去到 x square 呢個 terms 啫，咁所以去到 x square 就可以停啦，加多。e 嘅2x 嘅做法都係同一樣啦。咁呢度加咗佢之後咧，就會係咁2減 x 加13 over 2嘅 x square 加多。好，跟住到 B part， 咁佢有個 let n be positive integers and then if the coefficients of x square in the expansion of this one is 433 over 2 find x。 咁個 coefficients of x square of 呢一個咧，我哋首先要做嘅咧，又係啦，都係整走個fraction 先。我先照抄題目。我哋就將呢個 e 嘅負3x 咧，就除落去第一個 bracket 嗰度。然後我哋就會見到其實頭嗰兩個 terms 同 A part 係完全一樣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照抄翻 A part 個結果。呢度可能表達得好啲，我將嗰個減一嗰個 terms 褪前嚟寫。然後呢個1減 3x 嘅 n 次方咧，就 expand 佢 expand 到去 x square 啦，因為都係我哋去研究到嘅 x square 啫。咁我哋就1嘅 n 次方啦，跟住減翻 n-1，然後乘翻1嘅 n 減1次方，咁即係唔使寫啦。咁然後咧就乘翻1個負3x， 跟住就再先應該有個減，應該係加嚟嘅，跟住加翻 n-2。咁 n-2咧，你可以記一記條式咧，就係 n 乘 n 減1，跟住除翻2。咁
咁然後就乘翻負3x 嘅2次方。咁一路加落去啦。最尾嗰個 terms 就係負3x 嘅 n 次方。OK，咁然之後就我哋 simplify 一下啦，就變咗做啦。呢個2同埋呢個1相減之後就係1啦。其他嗰兩個 terms 就照抄。好，到呢度簡單 simplify 一下就係1減3nx。咁跟住呢度呢，就負3嘅 square 就係9啦，9/2。咁一路加到最尾嗰個 terms 啦。好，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 handle 一下呢個 coefficients of x square 呢，就係433/2。喂，咁然之後呢，就係啦，逐個乘啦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就係1乘翻，即係 constant term 乘翻對面嗰個 x square 嘅 terms。然後就係 first order 嘅 terms 再乘翻另一個 first order 嘅 terms。跟住到呢個 x square 嘅 terms 就乘翻呢個 constant term 嘅 coefficients， 就會等於433/2。咁跟住就係純粹係一啲咩 expansion 啊，跟住就砌到去 quadratic 嗰個樣嘅啫，就留俾大家試下砌啦。咁然後就會計到 n 係等於7啦。或者係 n 係呢個 negative， 仲要係 fraction 嘅 solution， 咁好明顯就可以 reject 啦，因為 n 一定要係 positive integers。搞掂，呢個就係 One Day One Questions Day 35關於 binomial expansion 嘅題目。